今日我會同一個前電視台 senior 嘅導演傾偈嘅，咁佢就舉家去咗英國啦。咁由於佢而家喺英國嘅關係，咁所以我哋係第一次 Zoom 傾偈嘅。咁咧佢係一個轉數好快嘅人啦。咁我應該全程招架唔嚟，會勁俾佢串嘅。咁我哋就會講下移居英國啦、移居日本啦，咁生活上嘅大小事啦，亦都會講下我哋喺電視台可能你哋唔知啦，或者有興趣知嘅電視台嘢啦。咁如果你未撳訂閱咧，希望你睇完我哋嘅 video 會撳訂閱支持下我哋啦。Hi，喂，好耐冇見。你呢個係咩 location 嚟㗎？我呢個係我個屋個叫咩？後花園。後花園啦，你當。其實我 roll 咗 GoPro 嘅。你個 GoPro 平時攞嚟點用㗎？我 GoPro 咪袋住喺身，隨時諗到啲咩咪拍咗佢咯。哦，你平時 YouTube 係 GoPro 拍嘅？大部分係啊。咁咪咧？咪 GoPro 支咪咯，所以咪成日俾人投訴話睇唔清楚。好搞笑。因為我突然間我啲仔會 jam in 一兩句嘅，咁變咗咧，如果到時又要插咪裝咪俾佢哋，就好煩。咁變咗就，不如算啦，因為你裝得嚟咧，佢哋道氣冇咗噶啦，即係佢哋想講嗰啲冇晒。我哋對上一次見幾耐之前咧？即係你臨走前？唔係啊，我走前一年添啊！我係返港台嘅時候，我仲記得你嗰陣時話你想去英國，但係仲未 action 嘅任何嘢都。係21年仲係計劃當中嘅，係未有實際嘢做到嘅。我成個計劃入邊主要因素就係我仔嘅年紀。個年紀點解受影響咧？其實離開主要係為佢哋嘅學業嘅，係好明確嘅。喺佢10歲前唔離開咧，我就唔能夠得到一個佢哋平價嘅高等教學。所以個年齡受影響就咁解。冇錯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份工夠威水，我可以係賺到某一嚿大嚿錢去俾到佢哋讀書嘅話，咁就變咗可以褪嘅。你啲小朋友期待嘛？佢哋好複雜嘅個心。係咯，細嗰個就又唔喺身邊。係啦，細嗰個就相對期待啲嘅，咁但係去到真係離開嗰下，佢係相對係最唔開心嗰個咯。佢 feel 到人錫佢啊嘛，亦都 feel 到將會少咗好多人錫佢啊嘛。咁啊哥就將近青春期就少啲去展露佢個情感嘅，咁就好老土地買咗兩本紀念冊俾佢啊嘛。紀念冊佢哋而家係冇嘅，應該呢個年代。冇嘅，咁就但係情懷上係想佢有呢樣嘢。細佬而家適應嘛？細佬係最適應嗰個。OK。係啦，我係最唔適應嗰個咯。咁就所以係年紀話俾你知，越早走係適應嚟講係越好。飲食啊，住啊。我係唔怕凍嘅本身，咁嚟到係好怕凍，因為呢度凍得嚟係未遇過咁凍嘅。而家叫好啲啦。我本來隻手咧係生滿晒凍瘡，啲家務全部都自己搞㗎啦，咁啊兩公婆分擔，咁啊我主要洗碗多，洗到咧手係冇熱水嘅咩？嗰個水喉嘅設計咧係冷暖水分開兩個掣。係。咁香港就一個 part 上去左右咁樣就好方便啦。咁變咗成日咧調教得唔係咁好，咁其實諗住慳水啊嘛。你開住肥，慢慢喺度摸咁就會嘥水啊嘛。你開咗嘥水又未出到熱水咁樣啊？係啊，因為條喉凍噶嘛，好耐先熱，跟住到你啱熱嘅時候想較凍佢又突然間會 drop 得好勁咁樣嗰啲。你住咩 city 啊？我咪住 Reading 咯。Reading 係雷丁，本身係冇諗過呢度嘅，其實首選係去 Manchester。咁但係我哋遲咗嘛，因為最熱嗰段時間係2年前，響中間聽到太多資源嘅缺乏啦，因為唔夠學位，本身佢好充足啦，當然，咁但係真係太多人湧過去唔夠啦，一張相就嚇窒咗我哋，積雪幾尺厚嗰啲咧，咁就因為小朋友細，咁啊始終都擔心佢哋嘅健康，咁所以都驚驚地就唔係咁敢上去。最中意嗰啲未必喺呢度，咁但係因為嗰啲係貴區，咁啊去唔到啊。咁因為好老實，因為你嚟到你嘅人工、你嘅收入係唔知噶嘛，咁就變咗你可能我會預計可能要守幾年噶嘛。咁長此下去你燒錢噶嘛，你揀一個穩守啲嘅地方，咁所以結咗揀呢度。咁嚟到發現好多香港人啦，喺香港住點頭之交嗰啲，即係嚟到可以傾好耐偈嗰啲咁樣。因為人在異地遇翻即係香港人遇翻香港人係好緊要啊，我覺得。係㗎，喂，撞到啲會感覺安心啲咯。咁但係我又唔會話太過話依賴佢哋嘅，可能你一個人住就唔同啦。食又係好凄涼嘅，其實你香港1蚊米可以煮3碗飯啦，假設啦，呢度1蚊米可能煮得2碗飯，甚至乎1碗半飯。咁我懷疑就係水質問題。
就令到影響咗佢個滲透，佢啲水唔夠純，我覺得。聽過有人去英國係因為硬水同水質嘅問題，係身體會差同埋甩頭髮添。係，咁我本身都甩嘅，唔關事嘅。但係你有聽過？有好多人都咁講㗎，咁所以好多人就好快會裝嗰啲咩 water softener 啊嘛。啲仔因為咧初頭好得意㗎，佢哋未翻學咧，佢哋好中意我哋整西餐㗎。咁啊，因為食得少啊嘛。咁但係而家因為翻學咧，學校嗰啲咁嘅school dinner，佢哋叫 dinner，晏晝叫 dinner 好得意。佢啲 school dinner，佢啲 school dinner 咧就係西餐嚟㗎嘛。咁變咗咪唔中意我哋煮西餐咯。試過上個禮拜上個禮拜已經我哋煮意粉出嚟，話唔想食意粉啊，學校好多啦，可唔可以煮翻飯俾我食啊？咁係會咁樣。咁啊煮中菜咯，其實仲研究緊嘅，所以本來諗住拍一系列關於煮嘢食嘅，唔拍，真係即係班門弄斧都緊要，同埋搞唔掂，又要煮又要出邊嗰啲捱住我，咁咪要搞輪咁樣。我哋本身拍嘢拍食係最易嘅喎，你諗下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，但係唔好睇啊嘛，而家我覺得我唔滿意啊嘛。同埋唔夠機 set 啊，同埋咧，你以前拍食咧，因為我以前拍食咧，啲機係台係公司噶嘛，咁你會擺到好危險嘅位，我仲要靚啫嘛，係咪先？我用嗰部機都唔驚，而家部機係自己咁啊，唔好搞啦，遠少少啦，開啲啊咁樣，變咗拍出嚟唔好睇，同埋味係夠勁啊嘛，你又要煮又要講又要做唔到啊。遲啲先啦。我自己嚟咗日本之後咧，我覺得出街食嘢，唔知係咪因為人老咗咧，覺得啲口味唔同咗啩？我覺得街啲嘢食勁鹹咯。呢邊都鹹㗎，但係呢度咧其實咧唔係勁鹹咁簡單，係冇乜嘢揀。我老婆先至笑話佢嚟咗半年，食咗成10年食嘅次數嘅麥當勞咯，因為嗱，一來平啊，麥當勞真係平，唔係講笑，因為你都係食西餐啫，感覺上咁我又唔係對嗰啲高中間快跑好高要求，咁然後就係你會發現佢嘅口味都相對近我哋，同埋因為佢哋等好耐，唔知係你坐度等好耐，等位都可能等好耐，因為佢哋真係吹水打架啊嘛，食餐廳。但係你係揸車去 supermarket 要幾耐？10分鐘到咯，咁如果遠少少嗰啲都係15分鐘之內咯。啲嘢食係咪好巨型啊？啱啱買一盤雞髀，一盤6至7隻全雞全髀啊嘛，3磅。即係咩啊？即係啲人咪好中意買 drumstick，就得下邊嗰節噶嘛，佢其實 L 字咁樣噶嘛。咪即係我哋香港嘅雞髀咯。係啊，即係你食開炸髀薯條嗰隻係炸髀咧嚇。哦耶！咁大概6、7隻咁樣。我哋日本好少呢啲完整雞髀，係真係得雞腿或者雞翼。係啊。我想食添。下邊好食㗎，我老婆整得幾好味嘅。佢咪滷水咯，咁然後我就會偷1、2隻掉落氣炸鍋度炸咯。請問邊度嚟嘅滷水汁啊？咪中超買你咁嘅。OK。你冇理由下下都煎同埋炸㗎嘛。我啱啱有 friend 喺香港嚟，就叫佢帶咗蠔油啦。係啊。同埋橄欖菜嗰啱嘢。蠔油就真係長期要有喺度，同香港好唔同啊！香港即係有個親身經驗就係、香港你隔離左右，甚至乎你啲阿爸阿媽喺度，你可以幫佢睇細路，兩公婆海佢睇演唱會。係，我隻狗都係。冇啦，原理一樣啊。冇啦，想兩公婆拍下拖出去睇演唱會睇戲冇啦，因為佢哋會困咗喺度。我想自己去第二個縣玩，要擺低隻狗都冇啊。冇啦，冇晒，我唔嚟到都唔知嘅。老實，香港嘅醫療真係好嘅，好老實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分享下我英國嘅經驗咧，就係、譬如好多喺香港過嚟嘅小朋友睇西醫係冇辦法醫到佢傷風感冒。係。有一樣嘢我唔中意呢度嘅就係佢睇醫生同埋買藥係分開兩個地方做。應該周圍都係。One stop 做晒啊嘛。喺香港唔係好咯。咁然後咁，但係佢配藥俾你咧，佢又係可以買唔到嘅。哦，咁搞笑。係啊，譬如你抗生素嘅療程係要食，可能係5日，係或者係3日啦。你可以去到買，佢俾1日或者2日你。總之係唔夠個療程個 period 嘅啦，咁叫你2日之後翻嚟再攞埋嗰日藥，即係可以係咁樣。就嚟1年啦，未夠1年啦，我經歷過無限咁多次睇醫生，我唔知我身體發生咩事啦。咁我嚟到我係睇個牙醫，睇個眼科，而家做埋手術。咁你問我，我覺得日本嘅醫療係唔錯嘅，唔錯嘅。個原因就因為我而家有國民身份啦，因為我呢個國民可以再申請高額嘅資助。咁最後我係勁平。咁你嗰個算唔算係大手術啊？係咪要全身麻醉嘅你嗰個？係啊。哦，所以你咪蠢咗咯，因為你全身麻醉過啊嘛。跟住咧，我有蠢到咩？你睇你幾慢，而家你唔係因為個網絡慢咗，係你頭先真係慢咗。我其實有冇坐過喺你隔離同你一齊做嘢？我通常擺低俾你剪。
我有做過你啲嘢㗎。你有剪我啲嘢，如果我點會知你同我個仔同間生日啫？係啊，好得意啊！我同佢嘅大仔同月同日生日嘅。去咗港台就音樂嘢係做多咗好多嘅。即係你係 live show 嘛，十大嗰啲你係做㗎嘛？好似我入去之後幾年都係我㗎啦，即係每次都係我有份咯。你嘅生涯裏面有冇遇過啲印象好深或者好黑碌嘅嘢？如果你話最深，其實我本來想喺我自己嗰度講，咁樣去預告少少。我開 show 嘅時候，現場所有 playback 電腦個招唔見晒，唔見晒？搞到好大鑊㗎。其實嗰日爭啲開唔到 show 嘅。嗰下嘅感受係點啊？我冇㗎喎，我又冇嘢㗎喎，咁啲人咪覺得我有問題咯？點解你冇嘢嘅槍咁啊？黑底都要照做㗎啦。咁你所以講句，你有就算你嗰啲器材喺晒度，你突然間現場衰咗，你個導演唔通呆咗喺度等啊？ Show must go on。係啊，做 show must go on。咁當然事後好多高層啊、中學房嘅演員啊，又話我呢樣處理唔啱，嗰樣處理唔啱。唔係喎，你應該揾翻啲嘢先喎，唔可以掉低俾第二個人 run 㗎咁樣。然後我望翻後面，邊個幫你 run 到啫？冇嘅。咁佢因為咁講，響 TVB 嘅時候咧，嗰2年其實學到好多嘢嘅。唔只係製作嘅工作態度、對人嘅態度。咁變咗我係好彩地跟過唔同人去做嘢，係吸收咗好多唔同工作 style，然後我就 work 咗一條我自己覺得 OK 舒服，然後希望大家都少啲鑊氣嘅 style，咁就係輕輕鬆鬆咯。咁所以我好奇怪嘅，我學 panel 冇乜壓力㗎。咁因為壓咩力啫？我由細到大考試都唔考牌，佢寫咪走咯。即係成績係點，你都冇得改變唔到。即係已經係啦，已經成事咩？剪片都係咪啊？因為你哋會唔中意我專注喺你個剪片上面㗎，我會好多嘢講，然後係咁嘈，係咁。我會講關於嗰條片嘅事，影響到你工作啊嘛。你哋要我就我咪喺度，係咩事？係嗰度有乜，咁你唔要我咪坐喺一邊 stand by，嗰個叫 stand by mode 咁樣。咁好多人唔明㗎。咁我可以翻 office，但係翻 office 你哋揾唔到我，有啲咩揾唔到我啊嘛？前嗰幾日咪有個剪片師提醒咗你，你成日會問一句嘢，就係需要我嗎？係啊，你唔需要我就走啦。做我哋呢行最有趣或者最深刻，其實係每一個遇到嘅人咯。係，因為你唔係做呢行咧，即係譬如我試過同我好欣賞嘅漫畫家傾偈。我試過從城中10大首富傾偈，握手咁樣嗰啲。你唔係做呢行，你唔會遇到。咁當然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福利啦，同好多唔同 artist 傾偈啦，做朋友啦，亦都可以見到好多 artist 嘅素顏係邊個最靚啦，同埋會好多人願意因為你嘅身份，然後分享佢嘅故事俾你聽。呢啲係我哋嘅最大嘅福利同埋得着咯。我都記得嗰陣時喺 canteen 隔離台食緊公仔麵嘅大明星喺隔離同你食同一碗公仔麵咁咯。係啊，其實佢哋表面風光，個個都好凄涼。即係我見得太多。要捱咯，做 artist 都係要捱噶咯。你話要話當年啦，你問翻我，其實咧，你話咩叫唔叫啲稱呼反而係歧視？我反而覺得咧，我哋以前啲人咧忙得嚟咧，係工作以外咧會揾同事吹水嘅。係啊係啊，當面傾啦。我哋啲一望到你嗰啲咪戚一戚眉咁啊，少少扁嘴，我哋知咩事啦。因為咁講，你會發現原來你了解嗰個人嘅背景多啲咧，你工作上會易行到去一個work 啲嘅 mode 咯。知道點夾應該咁。係啊，文化都係好扣埋一齊噶嘛。你唔識呢個文化，我成日都同人講。我哋以前做導演拍嘢，失戀去傾偈，去碼頭攞揸住兩杯啤酒咁坐喺度傾啦，呢場戲就咁拍啦。呢度係咪咁㗎？因為啲人失戀係點㗎？我唔知喎。溝女咯。即係我點解會問你問題，就係你過去有冇啲咩係覺得冇做到，而家會幫到你嘅？其實我點解我好覺得就係我當時係避咗好多秘撈，原來係錯。咁呢個係大鑊嘅。譬如去咗睇 BigBang 睇嗰個演唱會倫敦嗰個。其實我去睇重點都唔係睇佢，其實大家都識㗎啦，咁多年都睇㗎啦。咁但係我主要係睇一就係呢度嘅製作，第二就係睇呢度係啲咩人做緊。sorry，佢做嗰班全部香港人喎。冇錯啦，來自呢度嘅五湖四海，有啲真係成個英國飛過去倫敦搞。我幾贊成你即係拎翻佢哋一齊啦，你拎翻晒佢哋一齊啦，即係佢哋有 show 有剩咁咪一齊做咯。同埋因為你本身係好做到 show，即係音樂 show 嘅嘢，基本上嗰陣時嗰台全部你包辦晒嘅。其實心係想咁，因為其實嗰班都係 TVB 底啊嘛，咁 TVB 咁樣大家都係識，咁但係冇跑開，其實。自己嘅能力又係咪可以幫到人？你唔好先話賺唔賺錢先，係咪幫到人？即係你
即係叫人介紹都好，原來你咁嘅咋咁樣。其實我哋啲行嘅人好變通啊，即係就算某啲嘢你唔識或者你唔知都好，其實合作上我哋識得自己分配噶啦嘛，所以我覺得你唔需要擔心呢樣嘢喎。咁所以咪就係咁觀摩緊咯，而家即係摸索緊咯。我哋嗰行成日有句説話嘅，我諗都係你呢啲前輩嗰句説話就係講下講下就係㗎啦。係。好幸運地，香港有酷嚟，我有幫手做製片啦，即係我開始咗新嘅工作。即係你學你話齋，我一直係做後期啦。佢哋嚟啦，我就要幫佢喺條街度申請 permit 拍嘢啦。我要聯絡 Tokyo Tower，要聯絡 Skytree 批准我啲 shot 裡面影到你。你知啦，你拍嘢好中意 over，跟住要 check 每一個地方係可唔可以 extend。其實我 YouTube 咧係想俾你呢啲 senior 啦、監製啦，所有人知我喺日本嘅啫。不過我期望 YouTube 更多人，希望我嘅能力係可以調翻轉攞嚟用啊！用嘅意思係咩咧？舉例而家日本某一個開雞蛋仔鋪嘅人，我可以同佢講：喂，我有 YouTube 喎，我都有人睇喎，我幫你拍個故事啊！即係我可以幫到佢，佢亦都成為咗我呢個 channel 嘅一件事。咁我呢個係我最想做嘅 YouTube 嘅作用啊！即係同意。咪即係正如我啫嘛。譬如我見而家唔少香港人開 concert 或者係 event 都好咧，無論係香港嘅 YouTuber 或者係嚟到英國去開 concert，都會揾一啲 KOL 或者係 YouTuber 去做啲簡單嘅訪問、少少宣傳咁樣啦。然後我見到有啲甚至乎係喺 show 度有參與，我都希望係透過呢一件事睇下會唔會可以幫到嗰樣嘢嘅。你自己 YouTube 翻嚟啲回收結果所有嘢係點？一般正常人 average 都係睇2-3分鐘就完㗎啦，所以你見我多片但係唔長，最多 view 我講我去多中超賣嘢嗰條片。咁據我所知，我係全部 staff 都睇晒，然之後 send 晒出去，然後我去親嗰度，一個個都揾我傾偈，好恐怖，唔係好敢去而家都。點解佢啲 staff 睇到你條片啊？咁因為佢啲 staff 啲 friend 見到我條片，然後 send 翻俾啲 staff，然後 staff 度爆出嚟啊！咁你咪好叻咯！你已經有人知道你拍咗嘛？而家譬如初頭係主要係 friend 睇噶嘛，而家有大概100以內啦，係一啲真係完全唔識嘅人嚟，一定要講粗口戇鳩嘢啦。試過上火車瞓咗覺，然後醒翻發現，然後去反方向去咗好，跟住就勁受歡迎咯呢條片，就勁受歡迎啦，咁樣大家都中意試人戇鳩咁樣。咁仲有就係啦，我係一個同運動有相關嘅人啦，咁我嚟緊好想幫香港嘅任何球會球隊同日本嘅球會球隊打 friendly 咯，追緊夢，但係我嘅夢好快會做到啦，應該。咁我覺得我已經追夢成功咯。我今次嚟唔係，你錯啦。而家即係話俾你知咧，呢個唔係你嘅夢，呢個係你嘅過程。你要諗下呢啲每一步，上天安排俾你呢啲每一步，係幫你行緊去邊一度，嗰度而你未去到嗰度先係夢。你是錯了。咁如果你已經達到咗，其實你對自己了解唔夠，即係你個目標或者你個夢想升得太容易，你應該係諗下要再宏大啲、遠大啲。你阿 Sa 呢個人其實佢可以分享得更加好，你要諗呢一樣嘢。多謝。係啊，所以你要愛惜你自己身體，唔好再咁容易受傷。係。一個人有一個人嘅瀟灑，都有一個人艱難嘅。咁一家人就叫做包袱大啲，咁但係就會有啲嘢都可以傾到偈咯。所以後來我點解我哋嗰陣時決定就係一家過嚟，唔係某一個人過嚟，另一個喺香港揾錢都係咁解。呢個好多人都採取呢個一個過嚟一個揾錢，會覺得嗰個關係同埋大過個錢咯。我話其實咁多年身邊嘅事發生，因為我細個都覺得應該係到老嘅，覺得嗰啲要移民嘅人，你或者要走有冇戇居，但係而家冇翻就係戇居嘅係自己咯，即係唔係話一定係走係啱，而係如果你冇諗過你可以走，覺得自己會困死嘅地方，呢件事係錯咯。哇，好緊要呢番說話。或者咁講，細個係我覺得唔應該離開住嘅地方，係公司打工都好啦，即係魚唔過塘唔肥啊嘛。打工係咁，其實人生都一樣。你可以諗完之後繼續留低係 OK 嘅，咁但係唔好唔去諗咯。真係。OK。當我踏出香港嗰下，我都問自己，我未喺度住一世，應該唔係嘅喎。咁然後再諗就係其實唔應該，即係細個有個諗法真係錯咯，即係唔應該覺得有個地方係喺嗰度永遠。係咪會繼續喺英國住啊？暫時覺得。你問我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好好，其實 keep 住都會諗想離開嘅，因為我頭先講啦，為咗佢哋啫嘛，嚟到呢度其實唔係我食開嘅，唔係我生活開嘅模式。
我中意去睇嘅玩具又冇得睇，我中意玩嘅嘢又冇咁樣。我哋大人就難適應啲嘅，因為我哋嘅娛樂係基本上係冇晒咁滯嘅。你問我係咪而家咁樣？又未必會係咯。仲未慣嘅就係啲屋企人同朋友喺香港咯，即係好似你咁，我同你傾偈，我都想繼續傾落去啊。點解咧？即係就係因為而家我好少人同我傾偈咯。OK 啊，今日好開心可以同你傾偈。我識咗你咁耐，第一次同你傾咁耐偈。我唔理你噶嘛，因為我唔阻你做嘢啊嘛。下次再玩過。好。